各位網友，你哋好，歡迎收睇風水庫頻道。呢個節目係歡迎大家留言發問嘅。如果中意嘅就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分享，拜託大家幫下手。咁睇下今集有啲乜嘢嘅問題先。師傅，九運旺火嘅行業，我喺2023年進軍飲食業，到目前為止還未賺錢，是否風水唔好，抑或有其他嘅原因？一門生意蝕賺係會有好多嘅因素，咁啊其中你要留意嘅就係我個時運啦。時運即係話一個大環境、大嘅氣候。你提到風水，我就未睇過，答你唔到。至於下元九運旺火嘅行業係呃人嘅，因為風水術唔係一個預測未來嘅術數嚟嘅。我實牙實齒話得佢唔啱嘅咧，我必定係有依據同埋有數據。我哋先講數據。數據就係我哋逆向睇翻上去上邊嗰兩個嘅元運嘅五行，到底係咪符合我個行業嘅興旺？我哋先睇下2004年去到2023年呢20年裏邊呢個近卦土運到底係咪旺土嘅行業？我唔慢慢逐個行業去數啦。嗱，土嘅行業大家即刻聯想到地產行業。其實喺2004年打後呢20年咧，地產嘅行業已經係好難玩㗎啦。基本上普通嘅香港人咧係已經唔炒樓㗎啦。買樓嘅人都係以自住為主要，同埋國內一啲嘅朋友落嚟買嘅。而炒樓嗰班咧係非常之有錢嘅人，而到埋單結算，大部分都已經係損手爛腳㗎。咁啊，去到2004年之前嗰20年咧，就係七運對金，即係話金嘅行業係咪會好興旺咧？係喎。咁啊，土嘅行業係咪唔掂咧？唔係喎。其他嘅行業係咪唔掂咧？都唔係喎。喺七運裏邊呢20年咧，百業興旺。咁其實話我個時運理想咧嘅時候，做好多嘅生意都係得嘅。你第一句就同我講九運旺火嘅行業，你已經好肯定。咁呢個好大機會就係有師傅面對面同你講過啦，或者喺網絡上你睇到好多師傅都係咁樣去講呢一樣嘅嘢，講俾你聽。呢一班人咧都係半桶水嘅。第一個講咧就好重嗰個嘅商業味嘅，跟住講嗰啲人咧就係發口痕嘅啫。你今次搞生意咧就等於信咗人哋話用漂白水嚟洗菜咁樣，咁啊同樣嘅邏輯嘅啫。咁啊漂白水好似係 OK 嘅喎，係咪洗菜？咁啊有清潔嘅作用啦。咁啊洗完之後咧，你誒沖乾淨佢啊，應該可以食㗎。咁我而家咧就係講依據啦。我預備咗幅圖片，請大家容易啲去理解嘅。我哋先睇下三元九運同二元八運先。呢一個係推算我個風水吉凶嘅時間表嚟嘅。咁我哋由一運就當開始啦。其實任何嘢都係一個循環嘅。咁好啦，我哋一運係100咁解，二運係2克咁解。咁啊去到九運啊，而家2024年至到2043年，咁呢個叫做九子運。到底呢啲100、2克、3碧、4祿係點樣嚟嘅呢？我哋先睇下隔離嗰個啦。洛書傳說喺洛水升起一隻龜，嗰個龜有9組嘅圖案，嗰9組嘅圖案都係用圓點組成嘅。咁我哋先講下龜尾嗰部分，佢就係1點。咁1點呢，我哋稱佢為100，因為本身有顏色㗎。咁佢左右隔離兩個呢，8點嗰個就800，6點嗰個就係600。我哋再嚟望上去個龜嗰個頭嘅下邊嗰部分，咁就有9粒個紫色嘅，我哋就稱佢為九子。如此類推啦。咁啊3碧啊4祿啊，咁都係因為呢個龜背圖而出現嘅。跟住嗰個1、2、3就係佢一啲點數啦，我哋將佢變成咗一個嘅文字。咁我就用阿拉伯數目字就表達出嚟。就係下邊嗰個嘅9宮格，咁呢個9宮格排咗啲數字落去，我哋稱佢為元旦盤。點解呢？因為呢個盤根據我個龜背演變出嚟嘅。
咁呢一個嘅元旦盤，我哋跟住之後好多嘅風水局都係因應時間佢嗰個坐向，然之後會產生好多嘅飛星出嚟。咁而根據呢堆嘅飛星，就作為一個判斷風水嘅吉凶。九運點解會屬火呢？咁嗱，呢個元旦盤呢，可以放喺好多嘅地方，然之後作一個嘅變化。咁我就先將佢放咗落去嗰個後天八卦度。後天八卦嗰個排序呢，嗱，一橫橫嗰啲就一個八卦。我哋見到個九喺一個南邊，我哋風水圖呢，永遠都係噶啦。我個南呢，就排喺上邊嘅，所以八卦我哋上邊亦都係南邊。我哋見到後天卦南邊係一個離卦，離卦五行就係屬火，因為呢啲1、2、3、4、5、6、7、8、9呢一堆數字本身冇五行嘅，咁佢配咗個離卦，所以佢就係屬於火。跟住我哋睇下先天卦，先天八卦呢，我哋個南邊係配個乾卦嘅，乾卦五行係屬金，所以我認為我哋將呢個下元九運，我哋唔可以將佢定為屬金，亦唔可以將佢定為屬火。點解我哋叫佢做火運呢？火運呢，我哋係應用喺嗰個風水術嘅。咁呢個就一路深入去講呢，亦都係有排講。咁大家首先明咗嗰個點解我哋唔可以信呢一個風水術啊所指嘅火運係旺我個嘅火嘅行業先。睇完幅圖，大家就應該清楚到一啲嘅依據得嚟。二元八運點解亦都會有個九運呢？佢叫做八運喎，唔係八樣嘢咩？嗱，我哋咧所謂一運二運咧，唔係指佢嗰個嘅排序啊，第幾個唔係咁樣。一運咧係指100，二運係指2克，所以喺二元八運裏邊咧都會有九子運，簡稱為九運咁解。咁我提大家啦，喺2024年打後20年起好嘅樓，呢一啲嘅樓就稱為九運嘅樓。我哋喺九運嘅樓裏邊居住咧，要留意嘅一樣嘅嘢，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九運南邊就係屬於神山正神山位。咁呢個位置就不適宜缺咗咧，你整體嗰個運氣就唔好啦，就會影響到你健康啦同埋財運嘅。咁另外咧，如果係一個主要嘅去水位，如果住宅就係以浴室為主要，如果係一個去水位，就係會令到你嗰個財運不聚嘅。咁大家留意呢樣嘅嘢啦。咁其他方面嘅嘢咧，你個人未必搞得掂嘅。咁啊，記住一樣嘅嘢啦，信一樣嘅嘢，必定咧，我個師傅係要有口碑嘅。即好多有知名，嗱，我唔叫佢哋知名度高啦，知名度高其實就係有褒嘅性質嘅，褒獎嘅性質嘅。我叫佢哋明知道高嗰啲，佢個名俾人知道高嘅人，咁呢一班人咧唔代表咗咧佢講真話或者佢懂得呢一樣嘅嘢嘅。